哇！喂，呢個可以啊，呢個。喂，第一流金啊！上我。哇，夠豪氣，夠豪氣！哎，你攞喺邊度？我都未食啊！攞翻過嚟，攞翻過嚟。我唔俾你食，劉哥，我自己食。喺呢度一齊食，喺度一齊食，快啲，快啲！劉哥係搞咩啊？整到似辣條咁嘅？呢啲係黃鱔嚟㗎，喺度拆肉啊！我睇成辣條添，以為。你以為呢啲辣條啊？你拆咗啲肉，咁啲骨裏做咩？呢啲骨？呢啲骨咧，我哋到時攞嚟熬翻嘅湯嚟蒸飯嘅。即係嗰啲黃鱔湯啊？係，嗰啲湯用翻嚟蒸翻啲飯，所以啲飯先有黃鱔味嘅，夠入味嘅。即係有啲黃鱔嗰啲湯汁喺度啊？係咪啊？嗯。呢度咁多黃鱔可以整幾多個飯啊？我哋就今日呢個市咧，即係呢個都係攞嚟做午市先嘅。你想佢啲黃鱔有黃鱔味，想佢嘅炒佢嘅飯香啊、夠鮮啊，必須要當市整啊。即係一日要做2次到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想食好嘢，千祈唔好嫌麻煩啊！呢個黃鱔炒飯係基本上每張腿都點㗎，包你食過都翻尋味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哋嘅原材料啦，用黃鱔骨熬嘅湯去蒸好嘅飯，炸蛋絲啦、炸蛋啦、芫茜、葱花，拆好肉嘅黃鱔。如果你想嘅黃鱔、想嘅飯更加之入味香口嘅，我哋就劏起啲新鮮嘅黃鱔，搭啲一齊落去炒，切碎佢。呢啲就已經係煮熟咗㗎啦，煮熟咗同生嘅一齊配搭，咁做出嚟先香口㗎。嗱，好，我哋依家就開始炒飯啦。我哋先將個猛鑊一油，放啲薑米，我哋先將個黃鱔倒落去。炒呢個飯啊嘅步驟，飯咗啲，落少少鹽，好，放啲蠔油，再放啲生抽，我哋先將佢放埋左邊度用先。炒飯啊，一定隻鑊要夠紅，佢先唔會黐底噶。好，豬油落鑊，生嘅黃鱔將佢爆香，薑米，好，我哋將飯倒落去。烤黃都包得可以喎，劉哥，包幾多年啊你？有冇包到20年？嗱咩？95年開始入行噶啦，你真係。即係起碼包到成2-3年嘅喎。係啊，公仔好勁喎，公仔。好，我哋依家落啲味落去，攞鹽、蠔油。炒飯咧，你一定要兜勻佢，有啲佢係起粒嘅，你一定要將佢撩散佢，咁嘅飯先好食噶。我哋再將啲黃鱔放落去，炸好嘅蛋。葱花芫茜，呢個靈魂就喺度啊！葱花同芫茜啦。哇！喂，呢個可以啊，呢個。第一流金啊！好 ，OK，上鑊。哇，夠豪氣，夠豪氣。好，我哋再倒落去煲度。嗱，我哋將啲蛋再放入煲度，跟住我哋再放啲飯落去。等啲蛋味再喺隻煲度逼發上來，佢嘅黃鱔飯就更加之香啦。我哋依家嘅黃鱔炒飯，嗱，而家倒落去，好，我再放翻上去。呢啲係嗰啲炸蛋絲啊？係啲炸蛋絲，撈一撈佢，跟住蛋有蛋味，黃鱔有黃鱔味啦，將底下嘅蛋香味逼上來，食落嘅層次感就更加之豐富啦。食多啲香脆葱花嘅，可以再放多少少。我唔怕，我要食噶。真係，我哋鬧到出去食先喎。哎，你攞喺邊度？我都未食啊！攞翻過嚟，攞翻過嚟。我唔俾你食，劉哥，我自己食。喺呢度一齊食，喺度一齊食，快啲快啲！大家攞碗，一齊試一試。底下嘅蛋皮佢就有種官香味啦，你可以分埋下邊嘅嚟食。呢煲飯嘅量啊，就預咗你哋6-7個人一齊食啊！呢煲。即係呢個加大版啊喂。係啊。啲黃鱔睇下幾大一條，會唔會一口？白玉藏真，羅漢上素。劉哥啊，我過年食肉食得好驚啊！有冇咩清淡嘅菜俾我食嘅嘢啊？好滯啊而家。好滯啊！咁我依家就整翻個羅漢齋俾你試一試啊！入邊有菌類嘅，有木耳，好多種品種嘅。我帶你睇睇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羅漢齋嘅材料啦。海鮮菇、白木耳、青木耳、鮮蟲草花、草菇。枝竹、鮮冬菇、杏鮑菇、松米筍、蜜豆，過年噶嘛，我整翻個意頭俾你，白玉藏真，又可以叫做羅漢上素。我哋而家開始整，你平時食肉食得多啦，我呢次我就唔俾啲燒鵝，唔俾啲蝦米、乾貝嚟扣佢啦，我就攞啲薑蔥水嚟扣佢，清淡啲，唔使你食到咁滯。好，我而家冬瓜放呢度扣佢，將啲薑蔥水嚟，冬瓜環扣一扣。即係整個冬瓜試過未啊？係啊，先將佢煨腍咗先。我哋依家攞去扣腍佢。OK，幫我扣佢5分鐘。我哋依家剩低少少薑蔥水，先將竹笙煨一煨佢，再放少少蠔油、少少老抽。
我哋依家先將啲菌類飛一飛水個杏鮑菇、海鮮菇，我哋將蜜豆攞出嚟先，全部倒落去一齊飛水。西蘭花飛水，放少少底味，飛一飛水佢。一個人出嚟盤一盤邊，等佢好睇啲。炒呢個菜啊，千祈唔好放豬油啊！點解唔放豬油嘅？放豬油咁就晒咗有肉味，你食落去更加之滯。因為我哋呢個菜全部都係齋嘅，冇肉味嘅，所以煮嘅時候我哋先將爆嘅油，然後將啲生抽灒落去，將佢嘅豆味嘅鮮味逼出來。因為豉油係豆製品，所以要將佢嘅鮮味香味逼出嚟，個油鑊一齊嚟爆。我哋依家倒落去。我哋依家落啲味，落啲糖，落少少鹽，再打少少芡，將啲汁收緊少少，蜜豆，少味油，我以為做個齋菜好簡單，原來咁複雜㗎。因為羅漢齋佢冇肉，就好講究多脆嘅搭配，咁樣先突出佢口感同埋賣相，所以感覺上係比較複雜嘅。你唔好以為呢個菜冇肉就比較簡單，其實想做好一個菜係要用心㗎。依家打少少芡汁，打嘅芡千祈唔好大滾啊，準備少少花生油，個芡汁就搞掂啦。我哋再將一汁上去。本身呢個瓜環我哋已經扣到佢有啲味，再加上啲汁，我哋呢個白肉長針又叫羅漢上素就搞掂啦。搞個五指毛肚、海底椰煲雞腳俾你試下啊！原材料有雞腳、脊骨、薏米、其實、茯苓、赤小豆、蓮子、陳皮、蜜棗、海底椰。點解我哋要加啲海底椰呢？因為佢哋喺北方過來我哋呢度天氣啊咩都唔同，所以加啲海底椰落去。最緊要呢樣嘢嚟啦，佢就係五指毛肚，喺我哋嘅兩廣地方先有噶。放材料落去，啲雞腳我哋係飛過水，脊骨我哋係用鹽水揸過洗過噶啦。好，雞腳。樂哥，我睇每次煲湯都會放雞腳㗎喎。雞腳佢係起膠嘅，等啲湯係更加潤滑嘅。所以好多湯都要加啲雞腳落去比較好啲。係，我哋加雞腳啊、老雞啊，睇下煲咩湯啊。呢啲係洗乾淨咗噶啦，薏米、其實、茯苓、赤小豆、蓮子、五指毛肚、海底椰，我哋放上去。齋就咁放落去啊？係啦，你唔使浸過先放落去嘅咩？唔使浸，一浸佢哋啲味走晒啊。陳皮一嚿，蜜棗、薑嚿，我哋依家攞去煲。將啲水倒滿佢，我哋大火煲滾佢，然後將細火吊住佢煲3個鐘，到時差唔多，你啲朋友過嚟啦，我哋最大火收到佢夠濃，咁你飲就 OK 噶啦，剩翻啲乸，等佢滾瀉出嚟，呢個飲咗留喺廣東，天天陪你玩。我哋嘅湯已經係煲咗3個半鐘啦，你睇我哋啲湯絲滑絲滑噶，我哋依家開始起湯。咁香嗰啲奶香味嘅啲咩嚟㗎？你五指毛肚啊嘛，我哋依家先將佢撈起身。我哋依家撈啲湯渣嘅時候，五指毛肚嘅啲香味都陣陣撲鼻而來啊！就五指毛肚本身有獨特嘅香味嘅，所以煲出嚟嘅湯啊係好香嘅。奶色就係佢啲雞腳啊、骨啊、薏米整出來，佢就白色嘅。我哋再放少少鹽，攪勻佢。呢煲湯你攞去俾你啲朋友飲飲，如果好飲嘅，今晚再整多煲俾佢哋試下。好，上湯，梅藍添唔使慌，樂哥整個湯。今期你又想煲個咩湯俾我樂哥？我上屋企都可以煲到喎。嗱，回南天唔使慌，今日我又整個鯽魚刺實薏米湯俾大家飲。我哋嘅原材料有鯽魚、老雞、雞腳、脊骨、粉葛、紅蘿蔔、土茯苓、薏米、赤小豆、刺實。好，我哋依家先處理嚿粉葛先。切粉葛啊，一定要橫紋切啊，佢嘅纖維先唔會破壞噶。我哋唔使切太細嚿噶，呢個紅蘿蔔就滾刀切。好，我哋嘅鯽魚一陣再輕輕煎一煎佢，將佢界一界花佢。我依家將條魚煎一煎佢先。煎魚嘅時候，你想佢啲油唔爆得咁犀利啊？將嘅魚輕輕吸一吸佢啲水分，因為佢有水分就好易爆嘅。煎到佢兩面金黃色咁就得噶啦。我哋用中火嚟慢慢煎佢就得噶。如果你太大火，佢就好易會燶噶。誒，龍仔，牙切呢隻煲就唔好用啦，唔係有啲危險啊！到時你攞湯上去啊，冰咗嘅就唔好要啦。
好啦，煎到差唔多啦，我哋再俾少少酒，劈一劈嘅香味，放少少白蘭地。哦，好啦，我哋條魚得啦，依家條魚煎好啦，我哋依家先放料，用鹽水揦過嘅、揸過嘅脊骨，呢個飛好水嘅雞腳，老雞半隻。最關鍵就呢幾樣嘢啦，嗱，控茯苓，嗱，薏米洗乾淨咗噶啦，刺實，赤小豆，粉葛，紅蘿蔔，屌咁多料嘅，放唔落嘅，龍仔，你今日冇稱嘅咩？哦係喎，黃魚啊嘛。下次一定要稱啊，斤兩足先得噶。陳皮、蜜棗、薑嚿，我哋依家攞去煲，因為煲到差唔多啦，我哋再放條魚落去。呢條魚我哋唔會話好似平時煲嗰啲粉葛鯪魚湯咁煲到佢啲魚爛嘅。呢條魚煲好啦，我哋放半個鐘落去煲半個鐘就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依家攞去煲先。好，我倒水落去。喺度講我有問題，你咁多料，點解條魚點放啊？我想問你。佢煲啊煲啊，啲肉佢係會係收縮咗嘅，啲肉啊，佢係會謝落去，沉咗落去，謝落去嘅。材料啊埋。係，哦，點解就放到條魚啦？係，差唔多我哋就放魚噶啦。哇，咁真係啲料都好足喎，真係會唔會一煲？我哋一直都係一煲湯半煲料嘅。哦，咁啊夠良心啊，真係。你想嘅湯好飲，一定要料足先好飲噶。好，我哋依家大火煲嘅啫，大火煲滾咗就細火慢慢吊住佢，煲3個鐘。到時差唔多啦，我哋再將條魚放落去。Later，呢個湯係煲咗3個鐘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依家先放鯽魚，鯽魚放落去咧，大約煲20分鐘到，等佢嘅魚嘅出啲鮮味出嚟就 OK 噶啦。應該點我睇你之前煲個鯽魚湯有竹搭過呢個冇嘅，即係包住個鯽魚喺度喎。因為我哋呢個湯咧，條鯽魚咧係差唔多嘅湯好啊，再放落去，所以冇必要用竹搭嚟整住佢，用竹搭嚟包住佢就想佢啲骨唔會整到個湯度。我哋依家嘅湯係煲咗3個鐘，然後再煲20分鐘到就得，佢條魚唔會點爛嘅，所以啲骨唔會跌落去，所以冇必要用竹搭咯。我哋每個湯有每個湯嘅做法。同埋點樣處理嘅。好，我哋再煲多20分鐘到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呢個湯我哋放喺鯽魚煲咗20分鐘啦，就 OK 噶啦。我哋依家起湯過去。好，小心。哇！呢個湯。好，我哋先將條鯽魚。好，我哋依家先將啲湯渣撈上來。嗱，夠晒多料真係，啲料睇啲料。可以當一個菜咁食噶喎。係啊。好香嗰啲粉葛味啊！我哋將條魚再鋪翻上去。輕輕整啊，一整就爛啦。嗱，呢啲都開始碎啦。嗱，啲骨就唔會掉到落去。再放少少鹽，係好香嗰啲粉葛味啊！有粉葛、土茯苓、赤小豆、薏米。因為赤小豆、薏米呢啲有啲嗰啲苦澀味嘅，所以我哋放咗粉葛啦、紅蘿蔔，等佢嘅味中和咗，飲落去就冇嗰種苦澀味啦。好，可以啦，上湯。嗱，呢個湯就搞掂啦。呢個湯係回南天係最啱飲噶。我今期唔整菜俾你食。我整啲薯葉俾你食，省一省你哋啲腸胃。喂，哥，春天到啦喎，有咩應季菜好食啊？我今期唔整菜俾你食，我整啲樹葉俾你食。食樹葉？佢就係桑葉啦。或者係桑樹入邊啲葉啊？係啊，就攞佢嘅芽，桑葉芽。過年大魚大肉，你哋食得多啦。啊，我就整嘅重纖維嘅菜俾你食，省一省你哋啲腸胃。咁咪可以清下腸咯。係啦，嗱，平時你哋食到嘅呢啲好鞋口嘅，因為粗纖維呢啲新鮮嘅菜咧，我哋一定要攞鹽揦佢。呢啲咁大顆真係可以食啊？可以㗎，你放心啊。有時好似涼瓜咁，但係佢唔可以好似涼瓜咁揸咁大力。好，我哋再放少少水，再放多少少鹽。你攞咁多鹽揦佢唔會鹹嘅咩？一陣我哋飛飛水佢，再將佢啤翻乾水，佢啤到佢淡晒就再煮噶啦。粗纖維嘅菜啊，你想佢入口啊冇蟹霎霎嘅感覺，你一定要處理好先好食噶。怪唔知係平時屋企整會好蟹口啊，即係冇處理好啊。係啊，你會處理唔好佢，佢會蟹口噶。所以我哋依家攞鹽整佢，搭佢，擦佢，咁佢就冇咁蟹口噶啦。過完年啦，啊，你哋食雞食魚食肉食得太多啦，幫你哋清下嘅腸胃嘅。好嗱，依家佢出水啦，開始。好，我哋靜止佢5分鐘就可以飛水噶。5 minutes later，攞鹽揦咗佢5分鐘啦，我哋依家就開始攞去飛水。水滾，我哋飛到佢轉色。你飛完水之後仲要攞去煮啊？唔係，飛完水我哋就攞清水嚟沖一沖水佢，因為佢有攞鹽揦咗佢會鹹噶嘛。好嗱，我哋依家飛到佢軟晒身啦。好，我哋放呢度。因為佢會鹹噶嘛，所以我哋就輕輕啤一啤水佢，大約攞水沖佢5分鐘左右啦。如果你唔啤一啤水佢啊，因為剛才我哋用鹽類揸佢揦佢已經入咗鹽味，如果唔係就變成鹹脆噶啦。嗱，我哋試一試佢，呢個啤3、4分鐘噶啦。
佢已經變淡噶啦 ，OK 噶啊！我哋依家就開始處理啦。好嗱，我哋依家落啲鹽味，落啲底味落去，少許糖，粗纖維嘅嘢吸油量係好犀利嘅，所以我放多少少油落去飛水都冇問題嘅。或者仲要飛多次啊？係，因為啱啱我哋將嗰啲鹹味係去除咗。因為第一次我哋係處理佢，將佢啲苦澀味飛咗佢，跟住啤清佢。因為粗纖維嘅嘢，佢哋始終都係帶啲苦澀味嘅。嗱，呢個 OK 噶啦。你呢啲咩湯嚟？白色嘅？呢個老雞湯啊，喺屋企食嘅情況下，你可以攞清水煮啊，放啲肉啊，都好惹味噶。我哋攞隻骨、老雞一齊嚟煲嘅呢個湯，呢個湯煲3個鐘左右啊。呢都係啲高湯嚟嘅嘛。係啊，你想嘅湯啊，更加有層次感啊！喺屋企可以放啲肉碎、蒜子薑片，一隻鹹蛋、一隻皮蛋。好，我哋放啲底味先。嗱，攞底味，個湯搞掂啦。老哥咪再啲雞蛋要放落去啊？係啊，你想更加之好味，更加之有賣相嘅，到時放翻隻窩蛋上去。或者仲要鋪上面啊？係啊，放喺呢度，我哋啲湯已經滾啦，放隻雞蛋。啲桑葉啊，你煮桑葉啊，如果冇啲肉味啊，佢就會感覺到好粗械、好寡嘅，所以我哋平時係放翻啲肉啊或者肉片落去一齊煮。可唔可以放嗰啲魚丸、肉丸啊？可以，你想食咩嘅放落去一齊煮都得㗎，冇問題㗎。好，我哋依家就放隻蛋。好，我試下先。食落去佢唔會係口，呢湯同嘅桑葉已經融合喺一齊啦，連嘅桑葉都入埋味啦。你哋過年食啲大魚大肉太多啊，食呢個脆最啱㗎。